嗰啲啊，你飲一段時間咧，你會發覺你呢度啊，知唔知啊？啊，你飲一段時間咧，你會發覺你呢度瘦咗，知唔知？燒咩滯嘛？知唔知啊？我都冇見過你啊，小雪，你都成日都唔喺增城㗎，我都好少見到你。係啊，真係好少見到你喎，直情係冇見過，真係直情冇見過你喎。嗱，你哋瀏覽下，知唔知？呢個天氣就係飲山楂同埋菊花嘅時候。你同我過嚟食個飯，喺邊度食飯啊？係食大餐㗎嘛？係咪食大餐㗎？我話你聽，你識到公子哥㗎，你冇洗手，仲去做咩鬼工啊？係啊，識個有米嘅靚仔，仲使咩去做得咁辛苦？我冇機會咋，我有機會我都想咯。嗱，自己瀏覽下啊，知唔知啊？呢個山楂片，知冇知？你唔喺增城做嘢嘅咩？唉，冇咁謙虛啦，係咪先？一日未瓜柴都係靚仔。阿789，你做咩唔出聲㗎？789，俾我窒兩窒你就收聲啦咩？嗱，菊花嚇，胎菊啊，知唔知？阿珍我風采。笑咩笑啦？咁事實又係啊嘛！唉，叫靚女啊，真我風采，知唔知啊？叫靚女啊，罐裝㗎嚇，呢個9.9係罐裝㗎，好好保存㗎。呢啲咁嘅天氣呢啲咁嘅天氣咧，佢都好好保存㗎，唔會話生毛，夠光夠靚呢隻，知唔知啊？阿月月姐，你睇下你兩個真係喺度，記得點個關注喎，公子哥，記得點佢個關注喎，大膽啲先得㗎，阿公子哥，要唔係你媽媽你都自己瞓，要唔係咧你就買個寵物返來，你佩服我乜嘢啊？真我風采。嗱，瀏覽下小黃車喎，小黃車啊，食㗎用㗎都有個，知唔知？你哋瀏覽一下喎，知冇知道啊？有咩都好佩服啊！阿珍我風采啊，我幾日都冇開工啦，仲話佩服，我點得落個口才啊？冇口才喎！嗱，買啲菊花返去沖啦，10蚊雞都唔使，平到爛啊，抵到笑喎！正宗嘅胎菊，同香胎菊，知冇知？嗱呢隻。正宗嘅同香胎菊，冇口才㗎咋，你口才都喺直播間嗰度慢慢咁練出嚟㗎啦。我而家你哋係我個師傅，你哋幾時都係我個師傅，知冇知？好清香㗎嚇，知冇知？呢個胎菊好清香㗎，佢沖好嗰陣時咧，佢好好入口嘅，佢甘
甘甘地好好入口，佢唔苦㗎吓，你哋唔好使擔憂呢個菊花啊，唔苦，好甘香，真係好甘香喎！乜嘢冇知啊？啊，乜嘢咁東東冇知啊？你哋晚黑捱夜㗎，上夜班㗎，上通宵班㗎，鍾意食燒烤㗎。